Hello，各位你哋好。係咪聽到？係咪都聽到我嘅聲音呢？好，唔該晒，唔該晒。好，咁而家咧就搭正5點鐘啦。咁我哋陸續都有啲老師會入緊嚟嘅。咁我哋都默開始住先啦。咁咧就首先咧歡迎各位老師啦嚟參加我哋今次咧係由 ICE Foundation 啦同香港電腦教育學會咧合辦嘅國際編程精英賽25至26年度噶啦。咁今次呢個老師簡介會咧，一陣咧就會講下今次初賽啦嘅報名方式啦，一啲細節啦，同埋會有一啲常見嘅問題，咁一陣都會講一講嘅。咁我咧就係今次比賽大會秘書處嘅代表啦，咁我係來自啟漢科技教育嘅 Queen 啦。咁之後如果老師有啲咩問題咧，我都會留低我嘅聯絡俾你哋啦。咁你哋可以就住呢個比賽嘅嘢咧，可以問我嘅。咁咧今次等我一陣，我個熒幕應該係冇喐到嘅，係咪？等我等啦。好，咁咧都好高興咁喺度宣布下啦。咁我哋 Ice Challenge 咧今年已經係第6屆啦，咁樣樣。咁過去咁多年咧，都得到好多老師同同學嘅支持啦。咁都好踴躍參加我哋嘅比賽。咁喺上年啦，即係24、25年嘅時候咧，我哋咧有成個比賽啦，有超過1200個同學仔咧係嚟自香港同澳門參加嘅。咁中小學加埋都超過100間學校。咁承接住我哋呢一個港澳嘅比賽咧，其實我哋喺8月嘅時候咧，都會推薦啲同學咧去參加 CoQuest。咁佢係由 CoCombat 公司總公司咧喺舉辦嘅一個國際賽啦。咁喺2025年咧，呢個國際賽咧仲升級咗啦。咁就除咗有 CoQuest 呢個編程比賽之外咧，仲有 AI 嘅比賽，同埋咧就舉行咗一個大約係7日到嘅一個科技遊學營咁樣樣啦。咁喺2025年嘅8月咧，咁我哋 total 咧係有6個同學仔咧，佢係來自香港同澳門嘅，咁佢哋都參加咗呢一個遊學營啦，咁樣樣。咁當中咧，佢哋參加咗2個比賽啦，而其中咧，我哋香港嘅廖同學啦，同埋澳門嘅陳同學咧，佢哋喺呢個短短幾日嘅營入邊啦，咁佢哋咧仲同埋上海同寧夏嘅一啲同學仔咧，咁佢哋就組隊參加咗一個 AI 咧新程式遊戲開發嘅一個團隊戰，咁仲攞咗全球嘅冠軍，成績咧係非常之好嘅。嗯，好，咁咧呢度有條片咧，就係喺今年25年8月嘅時候咧，CoQuest 嘅呢個營嘅一啲嘅花絮啦。
咁喺呢個 camp 入邊咧，同學仔咧係有兩個比賽嘅，一個就係 Co-Quest 啦，咁就係成個營嘅一個重點比賽啦。咁另外咧，喺二五年咧就多咗一個人工智能嘅一個比賽，咁嗰個咧就係參加嘅時候，同學仔可以自願選擇去參唔參加呢個比賽嘅。咁另外就會當然就會加上就係有一啲名勝古蹟嘅去參觀啦，同埋係有少少Python 或者編程嘅學習嘅課堂喺入邊嘅，咁稍後你都會見到。好，咁咧暫時咧我哋都收到消息啦，嚟緊26年嘅 Co-Quest 咧都會暫定喺8月度會舉行啦。咁個地點咧就會係喺昆明嘅，咁應該會同頭先你睇片都相似，就係除咗有 Co-Quest 比賽之外咧，仲會有其他嘅一啲全球性嘅一啲可能係 AI 比賽啊咁樣樣。咁但係詳情咧，我哋會喺大約26年嘅5月啦，即係我哋港澳比賽咧進入咗呢個總決賽之後咧，我哋會再宣布一個詳情嘅。咁好啦，咁我哋講翻 Ice Challenge 嘅港澳賽啦，咁依然都係用翻可能有老師好熟悉或者可能好唔熟悉嘅 Code Combat 啦，咁佢係一個透過遊戲啦，咁有少少似電競嘅咁樣嘅模式咧嚟學 Python 嘅，而我哋今次喺港澳嘅比賽咧，我哋都係會以 Python 為主嘅。咁咧，我哋今次嘅時間線啦，就係今日咧就係11月6號啦，咁就有一個老師簡介會啦。咁喺聽日咧，我哋就會開始咧進行報名噶啦。咁個報名截止日期咧係12月19號。咁每間學校咧可以提名20位學生。咁我哋一陣即係喺呢個簡介會完咗啦，聽日咧我哋就會由電郵啦，咁就發電郵啦，就俾各位老師，咁入邊就會有一個報名表，一陣我都會開一開張報名表俾老師睇一睇，要填嘅注意事項啊，咁樣啦。
咁咧，我哋預計咧1月12號至21號咧，就會係一個網上嘅初賽。咁同學仔咧，只需要我哋會提供比賽帳號嘅。咁佢登入個比賽帳號，入翻去個初賽嘅競技場咧，咁佢哋就可以進行佢哋嘅一個比賽，一個初賽嘅比賽啦。然後咧，我哋就會揀選大約120個學生咧，就進入總決賽嘅。咁總決賽我哋暫定咧係希望喺5月嘅第一個禮拜係會進行一個實體嘅比賽。咁但係因為我哋而家都仲處理緊呢個場地嘅問題啦，咁所以咧有實質嘅消息咧，我會再進一步通知各位老師嘅。咁我哋今次咧希望咧就係小學咧就會有大約40位即係頭40位嘅同學啦。咁另外咧就係中學咧就大概係前80名度嘅同學咧就會可以入到呢個總決賽嘅。咁咧至於咧我哋今次除咗係分小學組同中學組之外啦，咁我哋咧亦都會設有一個地區嘅獎項，所以咧喺全個香港咧，我哋會將佢分為香港島同離島為之一區啦。咁另外就係九龍區，跟住就係新界東同新界西嘅。咁另外咧就仲有澳門區，咁呢度咧我有一條 link 嘅，咁呢條 link 咧就係我哋呢個分區咧係跟翻 EDB 嗰個網站上面嗰個分區嘅。咁獎項啦就係咁喺初賽啦，完成咗初賽嘅同學咧，我哋會揀頭120位咧，咁我哋會有一個 outstanding 嘅證書俾佢，而呢120位同學咧就應該係可以順利咁入到一個總決賽嘅。咁我哋到時咧會再聯絡翻佢哋啦。咁因為過去都試過有啲同學可能佢有事啊，唔能夠出席參加嘅話咧，我哋就會將佢個位置咧褪俾之後嘅同學咁樣樣嘅。咁而其他未能夠入到總決賽嘅同學咧，佢哋都會有一個參與證書嘅。咁去到總決賽嘅時候啦，咁因為我哋總決賽咧，我哋係會即場咧會有一個 lockout session 嘅，咁所以咧我哋會喺嗰度咧會有一個全場嘅總冠亞季軍嘅，咁就係澳門同香港同學咧都係一齊去爭奪呢個全場總冠亞季啦。咁但係咧之後咧我哋都會咧分翻開咧，就係澳門同香港咧佢哋自己嘅區域咧係會有一個總嘅冠亞季軍啦。咁另外咧就係頭先講嘅香港嘅各區咧，我哋都會有一個冠亞季軍獎嘅。咁同埋咧就係我哋會有一個最踴躍參與嘅老師感謝獎，俾翻中小學嘅老師啦。咁每中學同小學咧各有5位老師可以得獎嘅。咁另外咧就係今次因為同香港電腦學會合辦啦，咁所以咧佢哋都有一個 program 咧就叫做 STEAM for All 嘅。咁所以我哋都會有一個係 for呢一個 program 嘅一個傑出獎啦。咁我哋會喺佢哋嘅會員入邊咧會揾咗中學組嘅前3名啦，同埋小學組嘅前3名去得獎嘅。咁所以咧一陣都會講到嘅報名表上面咧有一項咧就係剔，如果你哋係香港電腦學會嘅會員嘅話咧，你哋可以要剔翻嗰個，咁話翻俾我哋聽。咁到時咧我哋就會再睇下同學仔會唔會可以攞到呢個傑出獎啦。咁啊，報名方法係點樣樣咧？咁就係呢個咧呢一個 PDF 咧，我哋稍後完咗咧，我都會連埋個 email 咧一齊 send 俾老師嘅。咁但係你哋依家都可以睇，即係睇下啦。咁咧呢個有個 QR code 啦，我翻上去先。係啦，咁有 QR code 啦，咁我哋都有網頁啦，可以上到去我哋 ICE Foundation 嘅網站度咧，我遲啲都會將嗰個報名表咧擺上去嘅。咁另外咧就係咁講一講呢個報名表嘅一啲細節啦。咁就係先填咗帶隊老師嘅資料啦。咁然後咧去到 next 嘅時候咧，我依家做一個測試咁去填啦吓。咁去到呢度咧，你會見到咧，我哋咧亦係
每間學校咧可以最多有20個學生提名啦。咁咧老師係需要填晒學生嘅資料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其實我冇提名得咁多學生嘅，我可能只係5個學生咁樣。你會發現咧填完之後咧，呢度會有一條問題問你，你會唔會新增下一位學生嘅？如果係多過一位學生嘅話咧，咁你就一路撳呢個 yes，咁就然後去到填滿咗你提名學生嘅數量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譬如我可能我只係提名一位學生嘅話咧，到你就可以揀 no 啦，咁佢就會直接咧跳到去完結嗰一頁噶啦。咁喺最尾嗰頁咧，咁我都做埋呢個俾你睇睇啦，咁樣。咁如果我填到去 no 啦咁樣嘅時候咧，咁下面咧其實會問翻學校嘅組別啦，同埋個地區啦，同埋就係睇下學校係咪香港電腦教育學會嘅會員啦。咁呢度咧就可以記得剔翻啦，咁就會填完，然後就 submit 就可以噶啦。好，好，咁就報名表咧嘅大概填法其實都好簡單嘅。咁如果真係有啲乜嘢唔清晰嘅話咧，咁都呢度咧下面有個電郵地址嘅，都可以咧透過電郵地址去問翻一啲報名嘅資料啦。咁另外咧就係今次咧我都收錄咗少少過去往年啦，有好多老師問嘅一啲問題啦。咁我喺呢度咧先幫大家答咗先。咁如果一陣老師聽完之後仲有其他問題嘅話咧，都歡迎等陣再問啦。咁咧就係過去好多老師都問嘅，Ice Challenge 係咪新手友好？譬如學生從來都冇接觸過 Code Combat 或者冇參加呢個比賽，咁係咪都可以咧？咁樣樣咁我哋嘅 Ice Challenge 比賽咧，其實真係新手友好嘅咁樣樣咁。特別對於小學生啦，咁我哋會建議係程度係大概小學3年班或者以上。咁當然會建議學生咧係會比較熟悉鍵盤打字會比較好，因為我哋呢個比賽咧始終都係一個文字式嘅編程啦，咁就同 Scratch 有少少唔同，就唔係啲拖拉積木式嘅編程。咁所以咧，同學仔如果佢熟悉打字咧，咁佢個進度會快啲咁樣啦。咁另外咧就都有好多老師問嘅，咁其實我可以點樣準備 Ice Challenge 呢個比賽啊咁樣樣啦。咁其實我哋收到老師嘅報名之後咧，我哋就會陸續咧同提供呢個比賽帳號俾學生嘅。咁比賽帳號入邊咧，其實都有啲資源咧係可以俾到學生咧喺入邊去試玩嘅。咁但係如果話我覺得都唔足夠嘅話咧，咁咧其實咧網上都有好多資源嘅，甚至乎包括呢一個。咁呢度咧有條 link 啦，其實咧喺 Code Combat 嘅網站咧，等我陣啊。咁去到 Code Combat 嘅網站咧，其實佢都會有嘅。嗯。咁如果而家我呢個情況係完全冇登入任何嘅帳號啦，你見到我呢度係冇登入冇註冊咁樣啦。咁其實咧佢都會有一啲嘅關卡啦，可以係俾同學仔去試玩啦。甚至乎咧，佢呢度咧，其實咧係長期咧都有一個比賽，係佢其實佢係開放俾全球嘅任何人都可以入去玩嘅一個比賽場啦。咁你會見到有好多玩家可能係匿名啊，或者自己有啲名咁樣啦，嚟自世界各地嘅咁樣樣。咁佢哋咧其實都可以進入呢個關卡咧，去試下個競技場。不過呢個咧就唔會係我哋今年比賽嘅競技場。只係純粹係俾大家可以試下嘅啫，咁老師都可以叫同學仔去試下，即係感受下原來一個競技場嘅大概嘅內容啊，個 style 係點樣樣啊，咁樣樣啦。
咁而又或者咧，我哋咧其實咧都會有提供一啲付費嘅帳號啦，同埋比賽課程嘅。咁查詢咧都可以咧，透過呢個電話咧去查詢嘅。咁另外就係每間學校可以有幾多個學生啦，咁我哋最多咧係有20位同學嘅提名啦。咁另外咧就係希望咧負責帶隊嘅老師咧都提醒同學咧唔好更改我哋提供嘅登入名稱。咁向獲其實每年咧都會有同學仔好叻啦，佢咧係好識得知道咧喺邊度可以改咗個 username 啦。咁但係咧改咗其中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咧我哋喺後台去睇佢哋啲成績嘅時候咧，我哋識別唔到呢個同學仔係邊一個咯，咁有可能就會令到佢錯失咗某啲獎啦。咁過去都試過有啲同學，譬如佢可能叫做陳小明咁樣，佢將個名只係改成 Chan 肖明咁樣，咁我哋都可以透過佢嘅報名表咧去估到咯。但係咧，如果譬如佢改啲係，譬如佢叫自己做 Andy 啊，或者係其他啲數字名嘅話咧，其實我哋真係好難揾翻呢個同學仔係邊個咯。咁所以就希望老師提一提同學仔，就千祈唔好改呢個 username，亦都盡量唔好改我哋俾佢嘅 password，因為我哋每年去到總決賽嘅時候咧，都有好多同學仔舉手同我哋講話，佢哋唔知道佢哋嘅密碼係乜嘢。咁其實我哋即係就算我哋可以喺 back end 度攞 data 咧，但係我哋都攞唔到佢哋個 password 嘅。咁所以呢個就要叫佢哋自己照顧好自己嘅密碼啦。咁另外就係咁Ice Challenge 比賽嘅程度其實係去邊度咧？咁樣樣，咁我哋default 咗咧係去到 Computer Science 嘅 level Computer Science 嘅 Chapter Two 至 Chapter Three 嘅。咁但係咧，因為一個競技場咧，佢係一個我哋稱之為係一個 combined concept 啦，即係佢會有好多運用到唔同嘅概念啦，咁樣樣。咁所以咧老師同學生準備嘅時候咧，就可以睇下自己點樣可以運用啦。咁呢度都有個小 tips 嘅，其實咧，因為CodeCombat 開老師賬號咧係完全免費，同埋係可以睇到晒所有嘅內容嘅。咁老師都可以開一個老師嘅賬號，然後你可以喺入邊咧去攞一啲 resources 咧，俾參賽嘅同學仔去做下練習都可以嘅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呢個都係過去好多同學仔會問嘅，就係佢哋咧當佢哋進入初賽嘅時候啦，其實咧佢哋會見到一個 leaderboard 嘅咁樣樣，咁佢哋會見到自己有個分數或者佢有個排名，咁但係咧喺初賽嘅嗰段比賽嘅時間入邊咧，呢個排名同埋個分數咧係會浮動嘅，咁所以咧同學仔就唔需要太在意自己嘅分數高低，同埋呢個排名嘅高低啦，因為咧我哋會喺21號 cut off 嘅時候咧，我哋會攞晒同學仔所寫嘅所有曲咧，我哋 back end 咧，我哋會人手 check 一次，同埋咧我哋會人手係每一個同學仔會同其他嘅參賽者係對打一次嘅，咁就同呢一個 leaderboard 嘅系統其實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呢個 leaderboard 咧，譬如佢只會係譬如我舉例啦，我而家係第10名啦，咁佢只會咧係同佢上即係名次比佢前嘅同學對打，但係新入嚟嘅同學咧，佢係唔能夠即時兼顧到嘅。咁所以呢啲咧，我哋都會係喺個比賽場關閉咗之後咧，我哋係會用電腦咧係再 run 多一次嘅。所以咧，你哋見到嘅分數同排名咧，只係暫時性嘅啫，咁樣樣。咁但係咧，同學仔亦都可以喺呢度咧，透過呢個 leaderboard 啦，咁呢度有個眼仔咧，其實佢可以嘗試自己去同俾佢名次，即係當其時名次比較高嘅同學仔對打，然後去睇下自己有冇啲乜嘢要改進啊，咁樣樣都可以嘅。咁咧大致上咧，最多人問嘅問題咧就係去到呢度啦。咁然後咧，剩翻落嚟嘅時間咧，都可以睇下老師有冇問題想問啦。如果有問題想問嘅話，係歡迎開咪或者係喺個 chat 嗰度可以問我啦，咁樣樣。咁我就俾少少時間睇下老師有冇嘢想問。
咁如果老師冇特別問題嘅話，咦見到 PPT 嘅 slide 會唔會 upload 到網頁？呢個 PPT 嘅 slide 啦，同埋今次嘅 Zoom 咧，我哋都有做過錄影嘅，咁我都會喺 email 度咧 send 一次俾報名參加咗老師簡介會嘅老師嘅，係啦。好，如果冇特別問題嘅話咧，其實今次簡介會都到呢度噶啦。咁咧，但聽日到咧，我哋就會發出電郵啦，咁就會有今次呢個 Zoom 嘅錄影啦，會有呢一個 PPT 啦，同埋會有報名表格嘅咁樣樣。咁就希望老師可以踴躍支持啦，咁啊提名多啲學生嚟參加今次嘅比賽啦，咁樣。咁就今次嘅簡介會就到呢度噶啦，拜拜。請問機構提名同學校相同？機構提名我哋會聯絡機構嘅，係啊，咁就我哋會另外再俾一個 Excel 表俾你哋，因為知道可能機構提名啲學生會嚟自唔同嘅學校啊，所以就我哋會到時會 send 個 Excel 表俾你哋嘅。拜拜。